金剛般若波羅蜜經第三講。上堂呢係講到如來悉知悉見是諸眾生得如是無量福德，何以故？是諸眾生。好啦，跟住呢就繼續講啦。何以故？是諸眾生無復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無法相，亦無非法相。嗱，呢度呢就講啦，佢話點解諸眾生啊係無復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呢？嗱，呢度呢就係講啲眾生呢係冇呢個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呢四相嘅。呢四相呢就總括就歸入我相。咁大家記住先，呢個四相呢就總括歸入我相，就係無復我相嘅。咁呢啲眾生點解會冇無復我相嘅呢？點解會冇我相嘅呢？嗱，喺《心經》嗰度呢就解咗噶啦，五蘊皆空噶嘛。我哋嘅色受想行識係空噶嘛。好啦，咁跟住呢就係呢個我係咩啊？係一常主宰嘅我。呢個一呢就係獨一嘅，能夠自己單獨咁樣生存，而唔需要靠其他條件嘅，咁就叫做我相。但係成唔成立啊？係唔成立噶嘛。我哋要食嘢飲水呼吸空氣噶嘛。咁呢個一係唔成立。咁常又成唔成立啊？常就永遠不變，咁大家都知道啦，唔會成立噶啦。咁到主宰呢，就係能夠主宰自己，能夠主宰別人，亦都唔能夠成立嘅。咁即係話呢個我相就係唔能夠實實在在咁樣有呢個我相噶咯喎，唔能夠實實在在咁有一常主宰嘅我咯喎。好啦，咁呢個清楚啦，我相係不可得。咁呢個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呢，都係歸納同呢個一樣噶啦，就係我相係不可得嘅。呢個實有自性嘅我相呢，係唔得嘅，唔成立嘅。咁跟住啦，就到無法相啦喎。好啦，法相係乜嘢啊？法相呢，就係《心經》所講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衣食界，無無明乃至無明盡，無老死亦無老死盡，無苦集滅道，無智亦無得。呢度通通都歸納為法相。咁呢個法相呢，就即係話世間法出世間法。你知道五蘊、12處、18界呢啲就係世間法啦。咁呢個12緣起嘅生死流轉就係世間法啦。嗰個四諦嘅苦集就係世間法啦。咁乜嘢係出世間法啊？就係12緣起嘅清淨還滅係出世間法，四諦嘅滅道係世間法，而佛至佛果呢係出世間法。嗰個滅道呢係出世間法。咁呢個世間法同埋出世間法《心經》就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就係無實自性嘅，係緣起嘅，係性空嘅。咁所以呢，呢度呢就講啦，係無法相啦，即係話法相呢係無實自性嘅，係緣起嘅，係性空嘅。如果呢大家想詳細去複習翻呢，就大家聽翻《心經》略講嘅中段呢，你就會聽到呢一段噶啦，係解釋得好清楚嘅。咁跟住呢，就再講，亦無非法相咯喎。非法相係咩意思呢？就即係話係空相咁解。咁前邊就講咗啦，我相係緣起性空嘅，
法相係緣起性空嘅。咁啊，非法相咧就係指空相啦。嗱，空相係點㗎？都係無非法相，即係話佢係無實質性嘅，佢係緣起嘅，係性空嘅咁解。咁空相都係緣起性空嘅，係點解咧？嗱，空相係要點樣先至能夠呈現俾我哋知道㗎？我哋點樣先知道空性啊？我哋係要喺五蘊嗰度揾到空性㗎嘛。喺心經嗰度嗰個空不異色咧，就解釋得好清楚嘅，就係點啊？個空相咧係啊，個空性咧係要喺五蘊嗰度先揾到嘅。嗱，譬如你諗下，你前邊咩都冇，冇 iPad， 冇手提電話，冇屋，冇間屋，冇你嘅房間，連你自己都冇埋。咁我就你個腦仲有喺度啊？你個腦諗下點樣揾個空性出嚟咧？點樣揾個空性出嚟咧？咁你就諗下，咦？又冇 iPad， 又冇手機，又冇房間，連自己色身都冇。喂，真係冇，揾唔到空性喎。好啦，陣間喺你前面有個小朋友咁跑緊過嚟，好開心咁見到朵花喺度笑。你即刻揾到空性啦！個空性喺邊度顯現出嚟啊？喺個小朋友個五蘊嗰度顯現出嚟。咁你由此可以知道，空性係要點樣先至能夠現出嚟啊？係要靠五蘊啊嘛。咁逢親一樣嘢係要靠其他嘅條件，然後先至能夠顯現出嚟嘅。咁嗰樣嘢就係個性質係空嘅。咁即係話個空性嘅性質係點啊？係要靠五蘊顯現噶嘛。所以個空性嘅性質都係空嘅。咁就叫做空亦復空啦。咁個無非法相嘅意思咧，就係空相都係空嘅，空相都係空嘅。嗱，咁三相啊，嗰個我相、法相、非法相，三相都係空嘅，三相係空寂嘅。咁解？三相都係空寂嘅。嗱，三相都係空寂咧，咁一切法就畢竟空噶咯喎。呢度咧解個空咧係解到最徹底噶啦，空亦復空，畢竟空啊！呢個空嘅解法咧就係最徹底噶啦。好啦，咁跟住咯喎，何以故？是諸眾生若心取相，則為着我人眾生受者啦。佢話如果眾生啊個心係執着喺相嗰度，執着喺外境啦，咁咧就係執着我相啦。咁嗱，如果眾生係執着我相咧，就認為外邊嘅境啊六境咧係實有自性噶咯喎，係永遠不變嘅咯喎。咁如果咁咧，個眾生就會點啊？佢就會起貪嗔痴噶啦，咁佢就會起煩惱噶啦。咁起咗煩惱啊，又點能夠解脫咧？好啦，咁跟住咯喎，若取法相，即係執着世間法，出世間法係實有自性噶啦。咁如果係咁啊，咁又係着我相啦。咁着我相咪又係執着咯，咁咪又會起煩惱咯，起貪嗔痴咯，係嘛？咁就着相咧，咁個人就煩惱纏身噶啦，亦都不能解脫嘅。咁啊跟住啦，佢話何以故？若取非法相，即着我人眾生受者。佢話如果我係取非法相，即係我執取咗呢個空相咯喎。嗱，如果我執取空相啊，我
就即係話我着咗相係空嘅，我着咗外境一切嘅事事物物都係空嘅。嗱，如果着空咧，你係執空嘅話咧，你就解錯咗個空噶咯喎，你認為乜都冇噶咯喎，乜都係空空如也噶咯喎，咁你就會墮入頑空啦，咁做人咧就會消極啦。唔單止係咁，既然係你着咗空嘅話，你着咗頑空嘅話，你仲信唔信因果啊？你唔信因果噶咯喎，咁你嘅行為咧就會歪妄，你做乜嘢都夠膽做喎，乜嘢惡事你都夠膽做噶咯喎。嗱，如果你咁樣咧，你個果報咧係會好慘嘅。嗱，所以啊，中論咧，龍樹菩薩就教我哋，佢話若復見有空，諸佛所不化。嗱，如果咧你係起個空嘅執着嘅話咧，諸佛都化度唔到你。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執着空相，空都亦復空，咁樣先能夠超越個空，去到空嘅最高境界。空都唔好執着，我哋要超越佢，我哋去到空嘅最高境界，畢竟空。好啦，是故不應取法，不應取非法。佢話嗱，由以上啊所解釋俾大家聽，三相都係空寂嘅。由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咧，你就唔應該執取法噶咯喎，你唔應該執取法相噶咯喎，你唔應該執取世間法出世間法，你亦都唔應該執取空法，咁嘅意思嚇。咁話唔應該執取世間法出世間法，亦都唔應該執取空，因為空亦復空。你亦都唔應該執取我相，因為五蘊都皆空噶嘛，執取我相都係唔啱嘅，唔應該嘅。嗱，如果你係唔執取我相，唔執取法相，亦都唔執取非法相嘅話咧，三相你都清楚明白，同時你係正見佢喺禪定之中正見佢嘅實相嘅話咧，咁呢個就係徹底嘅無相啦。校長講嘅嚇，嗱，呢個係徹底嘅無相。無相係咩啊？無相係三解脫門嘅空無相嘅第二門嚟噶嘛。咁空我哋先前已經解釋得好清楚噶啦。咁啊，呢個無相咧就而家再解埋啦，就係話無我相、無法相、無非法相。我哋唔執取我相，唔執取法相，即係世間法出世間法，亦都唔執取非法相，唔執取空相，去到徹底嘅畢竟空相嗰度，咁樣就係徹底嘅無相。咁係三解脫門嘅兩個解脫門，空無相。咁跟住無願係點啊？以後再解，後邊再解。咁你徹底明白咗呢個無相咧，已經好好噶啦。嗱，喺《心經》裏邊咧就講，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一路至到無智亦無得啊嘛，係咪？嗱，但係喺《大般若經》裏邊咧，唔止咁少嘅，係總共有81科嘅。咁咧都係講徹底嘅無相嘅。咁咧將來如果有機會講《大般若經》嘅時候咧，再解呢一度81科嘅徹底無相俾大家聽。好啦，咁啊跟住再講啦。以是義故，如來常說：汝等比丘，知我說法，如筏喻者，法上應捨，何況非法？好啦，嗱咁咧呢一段所講嘅咧，
法上應捨，何況非法呢？呢個就係法同非法嘅另外一個解釋，都要講埋俾大家聽，係唔同上邊所講嘅嚇。咁啊好啦，嗱解俾大家聽啦。咁啊《阿含經》咧嘅《阿尼吒經》咧有咁講過：我為汝等長夜説佛喻法。我呢個我係佛啊，釋迦牟尼佛。我為汝等長夜説佛喻法，欲令捨棄，不與令受。汝等知我長夜説佛喻者，當以捨是法，況非法耶？嗱，呢度有講法同埋非法嘅。佢話兩個法同埋非法，我哋都要捨棄嘅。咁係講乜嘢呢？嗱，《大智度論》卷31有咁講，佢話如佛說佛喻經，善法尚應捨，何況不善？咁即係話咧，法係善法，非法咧係不善法，即係話善法我哋要捨，非法即係話不善法我哋都要捨棄。咁呢個咧就係是法同埋非法嘅第二個解釋啦。嗱，咁佢呢個法善法尚應捨，何況不善係點解咧？原來咁嘅，佢話修行人咧初期啊就係以善嚟捨惡嘅，用善法嚟捨惡法，後期咧就善惡相捨，即係話善法惡法都要放下，唔好執着。咁啊，我哋都知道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噶嘛，係咪？咁啊，諸惡就唔好做啊，眾善奉行啦，係咪？呢啲咧係初期嘅修行人咧係咁做嘅，以善捨惡。到後期咧就善惡相捨。點解咧？原來惡法我哋梗係要捨啦，但係善法咧我哋都唔好執着。逢親啊有執着咧，你就會起貪嗔痴煩惱，你就會煩惱纏身噶啦嚇。所以咧呢度啊，佛就提我哋嚇，善法尚應捨，何況不善嚇？當以捨是法，況非法耶？即係話善法我哋要捨，非法我哋都要捨啊，咁解。咁呢度咧就解得好清楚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到下邊嗰段咯喎，到下邊嗰度啦。咁咧呢度咧就話：須菩提，於意云何？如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耶？如來有所說法耶？咁咧佛就問須菩提兩個問題喎。佢話：如來喺菩提樹下成正等正覺啊，係咪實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可以證得㗎？第二就係如來成道之後啊，大轉法輪㗎嘛，係咪實有法啊可以講嘅咧？咁如來說法啊嘛，係咪？係咪實有法可以説嘅咧？咁須菩提就答啦，佢話：如我解佛所說義，無有定法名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亦無有定法如來可說。呢個定法咧就即係實法咁解，實啊！咁即係話咧，須菩提解空第一噶嘛，咁佢就答佛啦。佢話：如果啊根據我嘅理解咧，就冇實自性嘅如來所證嘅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亦都冇實自性啊如來所說嘅法嘅。咁即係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咧，我哋已經講咗啦嘛。
非法非法啊嘛，係嘛？咁啊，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同埋如來所說嘅法，如來所說嘅法都係出世間法嚟噶嘛？咁係點啊？世間法同出世間法都係無實自性緣起性空噶嘛？咁仲有冇實自性嘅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同埋實自性嘅如來所說嘅法可以得到啊？係冇噶啦嘛，無實自性噶嘛。咁即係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緣起嘅性空嘅，係不境空嘅。如來所說嘅法咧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不境空嘅。嗱，嚟到呢度咧，我哋就唔需要咧由頭再講眼生時無來處，滅時無去處，如是眼不實而生，生已盡滅嘅嘞喎，係咪啊？一切法都係不生不滅咧，我哋已經咧係好清楚噶啦。我一講緣起性空咧，你就要將眼生時無來處，滅時無去處，如是眼不實而生，生已盡滅咧，一路自己喺腦裏邊咧係出現到出嚟，知道乜嘢係緣起性空無實自性嘅咯噃。咁以後咧我講緣起性空咧，大家就清楚啦。咁再嚟咯噃，佛陀係點㗎？佛陀係緣起性空嘅喎。咁聽法嘅比丘咧，佢都係緣起性空嘅喎。咁講嘅法咧，講嘅佛法咧，都係緣起性空嘅喎。咁啊係三輪體空嘅喎，係咪啊？有冇我相、法相、非法相啊？三相都寂滅嘅咯喎，三相都空寂嘅咯喎，係咪啊？好啦，由此可以知道咧，由此可以知道，無有定法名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亦無有定法如來可說。何以故？如來所說法皆不可取，不可說非法非法。呢度就講清楚啦，一切法都係無論如來又好，如來說嘅法又好，比丘又好啊，聽法嘅比丘又好，都係點啊？都係緣起性空不境空嘅。所以者何？一切聖言皆以無為法而有差別。嗱，一切聖言係指乜嘢咧？就係指聖者、賢者。嗱，未正見諸法實相嘅咧，就叫做賢者。十住十行十迴向嘅賢者。咁賢者咧，十住十行十迴向乘三，咪即係30位賢者咯。好啦，聖者係點啊？聖者咧就正見諸法實相嘅就為之聖者啦。咁啊，證得初地嘅就係呢個證得初地嘅咧就係須陀洹啦。咁咧佢係初地嘅聖者啦。唔係嗱，而家咧係講證得初地嘅咧就係十地菩薩證得初地，十地菩薩證得十地菩薩嘅菩薩能夠證得諸法實相嘅，咁咧佢就入初地菩薩啦。咁然後一路跟住再修行呢個六度萬行咧，一路修到十地，咁咧就十位聖者咯喎。再嚟咧就係等覺聖者、妙覺聖者，咁總共咧就42位賢聖啦。咁42位賢聖啊，
高級別嘅聖者或者低級別嘅賢者，佢哋表象係咪有差別㗎？係嘛？因為低級別嘅賢者就未證見諸法實相噶嘛。咁高級別嘅聖者咧，就由初地一路修到十地等覺妙覺噶嘛，然後成佛噶嘛。咁表面上係咪有差別先？有冇？有啊，係咪？表面上有，喺表相上有。其實有冇？其實喺真如之中，喺法性之中，聖者賢者佢哋嘅實相係點㗎？佢哋嘅實相係生時冇來處，滅時冇去處，如是眼不成生，生已在滅，係緣起㗎嘛，係性空㗎嘛，係畢竟空㗎嘛。清唔清楚？清楚咯喎。好啦，嗱呢一段咧就講咗啦。嗱咁跟住咧到下一段咧就須菩提於意云何？若人滿3000大千世界七寶，若以用布施，是人所得福德，寧為多否？嗱呢一段開始咧就講第一次較量功德，即係話菩薩啊，佢嘅功德係點㗎？嗱喺金剛經裏邊咧係有5次嘅較量功德嘅。咁咧我會喺後邊總括一次，由第一次較量功德一路到第5次，我會總括咁樣一齊講。咁樣咧，大家先能夠得到一個清晰嘅了解嘅。咁而家跟住咧就講下一段啦。須菩提於意云何？須陀洹能作是念：我得須陀洹果否？須菩提言：否也，世尊。何以故？須陀洹名為入流而無所入，不入色聲香味觸法，是名須陀洹。好嗱，而家咧講須陀洹果。咁咧須陀洹果咧就係見道位嚟嘅。咁咧係啊點咧？就係初果，須陀洹果係初果，係見道位嚟嘅。咁咧佢要經歷啊，須陀洹果嘅聖者咧係要經歷七生天上七來人間，先至能夠證阿羅漢果嘅。咁就清楚咯喎嚇。咁咧須陀洹果咧係5下分結咧，都滅盡㗎啦，都斷盡㗎啦。咁啊斷盡乜嘢啊？斷盡貪欲、瞋恚、身見、戒禁取同埋疑。疑就疑惑個疑啊嚇。好啦，即係話對佛法係疑惑嘅咁解。咁咧呢個咧就係須陀洹果啦。咁斯陀含果咧就係修道位嚟嘅。咁就經一天上一人間咧，就唔使再喺六道輪迴噶啦。咁阿那含果咧就亦都係修道位嚟嘅。咁咧佢哋係喺天嗰度咧成阿羅漢嘅，喺天嗰度成阿羅漢果嘅。咁阿羅漢果又點啊？就係無學位喎，斷色貪，斷無色貪，即係嗰啲禪樂咧斷盡㗎啦。掉舉、慢、無明，咁呢啲5上分結咧都斷盡㗎啦，就係小乘嘅極果嚟嘅。好啦，嗱呢4果咧就將佢咧解釋咗俾大家聽咧。咁跟住咧就到經文咯喎。經文咧就話佛問須菩提：我得須陀洹果否？好啦，嗱如果我起咗咁嘅念頭，哇！我得到須陀洹果㗎啦，咁即係話我係執須陀洹果係實法嚟㗎咯喎，係咪啊？你諗下係咪？即係話我得須陀洹果咧係實法嚟㗎啦。咁如果係咁嘅話，你就諗下啦，一切法係因緣而生，因緣而滅，
係生時無來處，滅時無去處，不實而生，生意盡滅噶嘛，係冇實法噶嘛，係緣起嘅性空嘅，係不境空噶嘛，只有呢個須陀洹果嘅假名嘅啫嘛，有冇實法㗎？係冇實自性噶嘛，係咪啊？咁所以須菩提就回答啦，佢話否也世尊，須陀洹名為入流，入流咧就係入法性之流，即係話契入法性之流，契入法性空寂，契入不境空，係唔見有能證同埋所證嘅，即係話能證所證都係緣起性空嘅，都係不境空嘅。咁見唔見到有能證嘅聖者？見唔見到有所證嘅須陀洹果啊？唔見，唔見，因為見到嘅只係聖者係空嘅，係緣起性空嘅。須陀洹果係緣起性空嘅，亦都唔會執呢個色聲香味觸法六境嘅，乜嘢都係三輪體空嘅。咁啊，呢度咧就明白咯，明白呢個須陀洹果咧，同埋呢個證入須陀洹果嘅聖者咧，都係緣起性空不境空嘅。咁啊，跟住就到講呢個斯陀含果咯。嗱，須菩提，於意云何？斯陀含能作是念：我得斯陀含果否？須菩提言：否也，世尊。何以故？斯陀含名一往來，而實無往來，是名斯陀含。嗱，佢話斯陀含果啊，係咪實法嚟嘅咧？好啦，咁你就諗下啦。斯陀含咧，斯陀含果咧就叫一往來啊嘛。咁係一生天，一嚟人間噶嘛，然後先至證到阿羅漢果噶嘛，唔再輪迴噶嘛。咁就問你啦，咁有冇實法咧？咁須菩提就答咯，佢就話啦，嗱，須菩提咧係解空第一噶嘛，咁佢梗係念念都不境空噶啦。咁佢咧就話啦，嗱，冇往來呢個動相咧係實嘅，即係往來呢個動相咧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不實嘅。好啦，咁我咧就先解下往來呢件事咯喎。首先講個往先，往係咩啊？由呢度去第二度，咁即係舉例啦，就係我由呢一度去北極咁先算啦嚇。我由呢度去北極，咁就係往啦。我由此處係往北極啦，係咪？好啦，嗱，咁啊，首先咧就係我去北極啊，係咪？咁我呢個我喺心經度，喺心經嘅解心經嘅時候咧，就解咗呢個是諸法空相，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嗱，諸法空相係不生不滅嘅，係後後不同前前，一見不可再見嘅。嗱，如果唔記得咧，你就去聽翻心經嘅不生不滅嗰段咯噃。嗱，咁係點咧？後後不同前前，一見不可再見，就係後邊嗰個我，一剎那之嗱前邊嗰個我啊，好啦，一剎那之後係咪成為後邊嗰個我？咁後邊嗰個我啊，佢身體裏邊嘅紅血球啊，已經係有增有減，咁啊個11個系統咧就已經係好多嘅因緣啊，有增有減，已經變化好大嘅嘞噃。咁後嗰個嘅我啊，能唔能夠見翻前一剎那嘅嗰個我嘅嗰堆嘅因緣啊？已經變化得好犀利、好大嘅嘞噃。咁後一剎那嘅我啊，
仲可唔可以見翻前一個剎那嘅我嘅嗰堆嘅因緣啊？見唔翻，變晒啦。咁個往咧就係點啊？我去北極啊嘛，我呢個剎那踏隻腳都未出到去啊，一剎那好短噶嘛，我隻腳都未踏出去北極咋，我隻腳未踏出去個門口咋，我已經變咗啦嘛。我已經個因緣啊，喺身體裏邊嘅嗰11個系統啊，已經變化好大嘅啦嘛，係唔同晒嘅啦嘛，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咪？咁呢個我仲可唔可以係實有自性啊？冇嘅啦嘛，我係緣起嘅，我係性空嘅啦嘛。我都未曾踏出門口啊，我已經係咁樣啦。唔好講話我去到北極添啦，已經變到都物是全非啦，係咪啊？咁又咁樣講，咁啊呢個往啊有冇實嘅往啊？嗱，我都冇實啦，唔好講個往啦，係咪啊？我仲要又搭飛機咁去北極啊？你話要經過幾多嘢？咁你話係咪無實自性啊？係咪啊？係咪緣起啊？係咪性空啊？咁由咁樣咧就知道啦，原來咧係冇實嘅往可以得嘅，而嗰個實嘅我都唔得嚇。由此可以知道咧，係個往啊，係我同埋個往嘅法咧都係不境空嘅。由此可以知道係冇實嘅往可以得嘅。咁即係話嗰個斯陀含果啊，有冇實嘅往來啊？係冇嘅。嗱，個往都已經係緣起性空嘅啦，個來咧都係一樣嘅啫，通晒嘅。咁由此可以知道咧，須菩提就話啦，佢話於意云何？阿那含能作是念，我得阿那含果否？須菩提話：否也，世尊。何以故？阿那含名為不來，而實無不來，是故名阿那含。總言之，個來咧係無實自性嘅，係緣起嘅，係性空嘅。咁呢個阿那含果咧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不境空嘅。咁就同嗰個須陀洹果係一樣咯，係不境空咯。好啦，咁跟住就再講，咦？唔係講阿那含喎，係講斯陀含喎。搞錯嗱，我哋咧飛錯咗添。好啦，嗱，我飛翻上邊先啊。須菩提，於意云何？斯陀含能作是念，我得斯陀含果否？否。須菩提就答啦，佢話：否也，世尊。何以故？斯陀含名一往來，而實無往來，是名斯陀含。個往同埋來都冇實在不變嘅性質嘅，佢係緣起嘅，係性空嘅。咁斯陀含果咧都係緣起嘅、性空嘅、不境空嘅。咁咧就係須陀洹果、斯陀含果都係緣起、性空、不境空咯。咁跟住咧就再講阿那含果啦。咁啊，須菩提，於意云何？阿那含果能作是念，我得阿那含果否？須菩提言：否也，世尊。何以故？阿那含名為不來，而實無來，是故名阿那含。即係話阿那含咧係名為不來噶嘛，即係話咧佢就唔會再翻嚟娑婆世界，佢係喺天嗰度咧證阿羅漢果噶嘛。咁佢不來，咁咧就係有冇實嘅來啊？首先嗱，唔好講個不字啊先啦，首先講個來。來咧就係由第二度地方嚟我呢度地方嘛，嚟此處啊嘛。好啦，
咁有冇實嘅來呢？嗱，剛才咧就講咗冇實嘅往，當然個來都係一樣啦，係冇實嘅來啦。首先嗰個證得阿那含果嘅嗰個聖者咧，本身就係後後不同，前前一見不可再見㗎啦。呢個就係緣起嘅性空㗎啦。跟住呢個果啊，都係性空不實㗎嘛，都係緣起嘅性空㗎嘛。咁由咁樣可以知道咧，由咁樣可以知道咧，係冇實嘅來，亦都冇實嘅不來，來同不來都係不境空嘅。而呢一個證得阿那含果嘅呢位嘅聖者咧，都係不境空嘅。嗱，咁三個果，須陀洹果、阿那含果，唔係須陀洹果、斯陀含果、阿那含果，連埋三位聖者、三種聖者都係不境空㗎咯喎，解咗咯喎。咁然後最後啦，到阿羅漢啦。咁阿羅漢呢，佢就話啦：須菩提，於意云何？阿羅漢能作是念：我得阿羅漢道否？須菩提言：否也，世尊。何以故？實無有法名阿羅漢。佢話阿羅漢呢，都係無實自性嘅，無有法就係無有實法，係阿羅漢嚟嘅。咁點解呢？嗱，阿羅漢呢有三個意思嘅喎，係應供、殺賊同埋無生。應供咧係受人天供養啦，為世間作大福田嘅。咁第二咧就係殺賊，殺盡一切煩惱賊，咁即係煩惱滅盡嘅咯。好啦，無生就係證無生寂滅性。咁呢個阿羅漢呢個惑業係滅盡嘅啦嘛，咁就入無生，係唔再受生死嘅輪迴，係完成究竟嘅解脫嘅啦。咁好啦，修行人呢，如果自己以為我係阿羅漢，咁即係話我呢個阿羅漢係有實法嘅咯喎，係咪啊？有實法嘅咯喎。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話我呢個阿羅漢係有實法嘅話，我呢個人，我呢位聖者證到阿羅漢嘅聖者係有實法嘅話，咁就執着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嘅生死凡夫嚟嘅咯喎，係咪啊？起煩惱嘅咯喎，係生死嘅凡夫嚟嘅咯喎，咁樣點會係真嘅阿羅漢呢？係嘛？嗱，由此可以知道咧，無論證得阿羅漢嘅聖者，阿羅漢果都係一樣，係生時冇來處，滅時冇去處，如是不實而生，生已盡滅，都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不境空嘅。好啦，咁跟住咯，跟住再講啦。佢話：世尊，若阿羅漢作是念：我得阿羅漢道，即為着我人眾生壽者。咁就清楚啦，頭先解咗啦。咁跟住啦，世尊，佛說我得無僧三昧，人中最為第一，是第一離欲阿羅漢。咁咧，佛咧曾經咧就話：須菩提啊，你係無僧三昧啊，你係人中最為第一嘅無僧三昧嘅離欲阿羅漢。佛就係咁樣讚須菩提嘅。咁但係須菩提自己點講啊？佢話：我不作是念，我唔會咁諗㗎。我是離欲阿羅漢，我唔會咁諗我自己係離欲阿羅漢。點解佢咁講啊？佢話：世尊，我若作是念，我得阿羅漢道呢？
咁世尊就唔會話我須菩提是洛阿蘭那行者㗎啦。點解啊？因為如果我一須菩提自己話如果我係阿羅漢嚟㗎，我得阿羅漢道啊，咁你就個須菩提咧就着咗呢個阿羅漢，執着阿羅漢道係實有㗎啦，清楚嘛？咁如果執着阿羅漢道係實有，又認為呢個我得阿羅漢道呢個我呢個須菩提呢個我係實有嘅話，咁仲可唔可以證到阿羅漢啊？仲可唔可以解脫啊？唔得啊嘛，係咪？好啦，因為你起咗煩惱，起咗貪嗔痴啦嘛，你執着啊嘛，你起咗貪嗔痴，你起咗煩惱，仲點能夠得阿羅漢解脫生死咧？係咪？好啦，世尊則不說須菩提是洛阿蘭行者啊！嗱，如果須菩提話我得阿羅漢道咧，佛就即刻話你唔得㗎啦，因為你執着啊！佢就唔會話你係洛阿蘭行者，阿蘭那咧係無爭咁解，即係話無爭嘅行者。如果你話我得阿羅漢道咧，世尊就話你唔係無爭嘅行者㗎啦。以須菩提實無所得，須菩提實無所得係咩意思啊？須菩提已經係正見一切法係畢竟空寂㗎啦嘛，咁咪一切都無所行咯，實無所行，實無所得咯，一切都係空㗎咯，一切都係畢竟空寂㗎咯。咁樣佛先至話佢係無爭三昧嘅第一離欲阿羅漢啊嘛。不過咁言明須菩提是洛阿蘭那行，明係咩意思啊？就係話須菩提咧，佢係畢竟空嘅，佢阿羅漢道都正見阿羅漢道係畢竟空嘅，不過係但有名，係有個名嘅啫。咁梗係有名啦，係咪先？佢係洛阿蘭那行者，佢係樂於無爭嘅行者，佢有呢個名。但係呢個名都係點啊？都係得個名嘅啫。喺世俗上邊，喺世間裏邊咧，人人都有名㗎啦，只係有個名嘅啫。咁但係佢嘅諸法實相係乜嘢啊？佢嘅諸法實相係咩啊？佢嘅諸法實相就係緣起嘅性空㗎嘛，係咪啊？嗱，所以話咧，須菩提證得解空第一，佢係無爭三昧解空第一，念念都同般若相應，見諸法嘅實相係點㗎？係生時無來處，滅時無去處，如是不實而生，生已盡滅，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畢竟空嘅。所以佛先至話佢得阿羅漢道，就係咁解啦。佛就話佢係無爭三昧啦。佛就話佢係第一離欲阿羅漢啊，就係咁樣啦。但係實質上喺諸法實相之中，須菩提係咪實嘅阿羅漢啊？係咪實得阿羅漢啊？唔係，因為一切法，須菩提見一切法都係緣起嘅、性空嘅，係畢竟空嘅。